公安唔響。公安唔響，拆咗呢個睇下咩原因先。原來有條線係俾電去，俾上邊呢兩個咧就安全氣袋嘅，呢個就安嘅，讀安嗰個先。喺呢邊有個接點，唔通呢條線斷咗，順便度安全氣袋啊！安全氣袋咧就俾電喺呢度俾，都係唔到。即係佢話咧，有交通意外個安全氣袋已經廢咗㗎啦。就話呢條線咧就內部斷咗，內部斷咗就先冇用啦。咁呢條線太過幼啦，好啦，換個新掣試下啦。2、3 OK。呢一個接點接觸不良，我哋咁睇啊！呢塊見唔見啊？呢一塊接點啊，見唔見啊？接觸不良啊！咁揾啲砂紙省下佢咧，就應該得嘅。啊，凡事咧都唔好話壞電腦啊！凡事都唔好話壞電腦啊！呢個 relay 咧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唔使戒爛佢，可以自己拆。其他啲封死嗰啲咧，你一定要戒爛佢啦。就咁裝翻落去咯，拆咗嚟睇下清楚。就咁裝翻落去，試下機。